呢個就係我哋剪出嘅 Basil， 我哋淨係愛佢嘅葉嘅啫。你愛煮咩都可以煮 Basil、pork 啊、Basil、chicken 咩都好，你愛用到嘅葉，所以我就剪咗個葉喺度。所以我剪咗葉之後嗰啲菌，千祈唔好掉，因為呢啲可以翻種嘅，之後就會變咗好多 Basil。陣間我就俾你睇一睇嘅 sample。After 我 just plug in and let it grow， 係一個好容易種嘅 herbs。你睇，所以而家我哋就攞去打啦。我係擠咗 Basil， 擠糖，而家擠咖喱，擠鹽，胡椒粉。冚佢，去打。呢個就係Basil醬，所以你有整Pesto Spagethi、Basil乜都好，Basil豬肉乜都好，你擺一羹落去一齊炒就得啦。呢個可以真係雪櫃，可以雪藏嘅，1個禮拜都冇問題。OK， 嗱睇到冇？呢個就係 end result啦。所以咁嘅樣嘅放喺呢個 container 入邊放雪櫃咯，打下5至7日。你可以擺一羹，又去煮Spagethi好，咩都好，都會好好食嘅。所以顏色好靚，冇放 colouring 啊！陣間我煮俾你睇個 pasta。橄欖油熱咗就落，hot dog 就落呢度。咁炒好。OK， 煮到咁上下嘅時候，你就放你頭先淥咗嘅 Spagethi 淥熟咗嘅。你而家撈勻佢啦，撈勻咗就可以食。OK， 已經煮好啦，睇下冇咩汁咁就 OK 嘅。有冇乾身嘅，可以熟咗。再簡單，即係1羹2羹又好，你自己中意啦。即係有菜又好，如果中意嘅俾個 thumbs up， 好，我哋嗱呢個就係個 sample， 呢個就係我攞個Basil嘅管嚟種嘅。只係我啲泥同埋插落去，一定有啲係種唔生嘅，但係都會好多係種得生嘅。呢個就係sample。So from 呢個 leaf 啊，呢個 stem 呢度你切咗之後攞嚟用，之後佢嘅 remaining 你可以插去再 regenerate 㗎，佢自己又會再生過嘅，真係好好用。呢個係多嚟嘅，所以 try 啦。